養生唔能夠令你即刻年輕10年，而係喺10年後，你周圍嘅人都老咗10歲，而你依然10年如一日。養生唔能夠令你即刻發達，而係喺10年後，周圍嘅人要為醫藥費而擔心，而你依然無憂無慮，10年如一日。我明嘅，但係團長啊，咁樣計一計，你10年後咧應該冇晒朋友噶咯嚇。你哋一齊養生咪得咯。係喎。我幫你人工呼吸啊！你黐，我使乜你人工呼吸啊？你使乜人工呼吸啊？我要㗎，收聲啦！哮喘唞唔到氣係嘛？呢度幫到你啊！師郎夾佢。係，喂，睇睇先，去邊啊？喂，去邊啊？喂，去邊？講咗先，去邊啊？喂！萬座溫泉位於海拔1800米嘅雪山之上，環顧四周，完全係白茫茫一片。身處咁凍嘅環境，望住高溫溫泉水冒出嘅水蒸氣，係人都想浸落去取暖啦。唔知咁，萬座溫泉嘅硫磺濃度係全日本第一，越浸得多，皮膚就越滑捋捋啦。萬座溫泉成分含有硫化氫，係著名嘅酸性溫泉。另外仲有鐵、鋁、硫酸鹽等物質。呢個溫泉嘅硫磺濃度係日本數1數2。硫磺對皮膚病啊、神經痛、關節炎，仲有痔瘡都好有幫助。而最近有醫學同溫泉研究發現，溫泉療養對治療哮喘都好有效。哇，好大陣硫磺味啊！係啊，啲水仲好濁添啊，見唔到隻腳㗎。即係話你兩個大鄉里，即係大鄉里。我而家浸緊呢個萬座溫泉咧嘅硫磺濃度係全日本 No.1 㗎，可以講係硫磺界嘅王者，即係好似我咁啊！無敵是最寂寞，最是痛苦。收聲！你咪話哮喘發作嘅，慳啖啖氣啦。團長啊，你唔好咁樣對羅伊哥啦。我點對佢啊？我就係為咗佢專登嚟呢度浸㗎咋。因為呢個泉咧專治哮喘同埋呼吸系統疾病啊。我都話團長愛我錫我㗎啦。團長都愛我哋啦。係咩？咁即係話氣管弱嘅人，體極唔好都可以嚟浸㗎喎。冇錯啦，嗱，浸溫泉本身咧就有放鬆身體、舒緩氣管嘅效果嘅。如果真係有哮喘病嘅話咧，浸嘅時候最緊要浸埋天突穴。邊度啊？天突穴就係喉嚨對下兩個鎖嘅中間嗰粒位。呢個位，好浸埋落去。哦，喂，真係唔咳喎。天突穴咧係喺任脈上面一個重要嘅穴位嚟嘅。有陣時中醫治療咳喘病啦，都會喺天突穴上面做艾灸嘅。佢可以有宣通肺氣、通利氣道、止咳化痰平喘嘅作用嘅。如果浸溫泉啦，係為咗舒緩哮喘啊或者呼吸廢氣嘅疾病啦，特別需要注意浸溫泉嘅時候啦，要浸個胸部，特別係天突穴呢個位置啦。浸完呢個池咧，最緊要記得沖乾淨個身。我知喎，因為呢個泉嘅硫磺濃度太高啊嘛。啊，叻翻次喎！因為如果皮膚表面有太多殘留嘅硫磺嘅話咧，會造成皮膚敏感。啊，仲有，如果對礦物有敏感嘅人咧，唔好浸呢個溫泉啊。好啦，行啦，嚇。哦，子朗做乜咳成咁啊？喂，攝親啊，好快冇事。咳可大可小，要睇醫生啊，要醫㗎。點醫啊？我識人，你識？帶我去啊！啊，關醫師你好，呢個就係子朗啊，係。你好，關醫師。你咳得好犀利喎！係啊，佢咳得好犀利啊！你有咩可以幫到佢啊？我諗天灸應該得，等我介紹一下俾你聽，天灸係啲咩嚟嘅？天灸需要用到10種唔同藥材，將佢哋磨成粉，再加蜜糖、老薑汁同埋燒酒，搓成一團，藥貼就完成啦。好啦，第一個咧同你貼就係大椎穴，你先將個頭向下耷一啲，
揾到咧個骨性標誌最高一點嗰個位置，然之後敷上去。第二個咧旁開呢兩點咧就係肺腧穴。腰嗰個位咧要揾到個腰椎裏邊嗰個最高點，個骨盤裏邊數過嚟，呢個係第四節。旁開呢個就係腎腧穴啦。呢5個穴位貼完之後咧，一般我哋會等3個鐘頭到，一般天灸就有3伏嘅。我哋揀選呢5個穴位貼咧，目的就係攞嚟驅寒止咳嘅效果嘅。咁呢個就叫初伏啦。天灸咧一般喺農曆嘅7到8月，我哋揀3到4日攞嚟做嘅。但係點解天灸要喺夏天嗰度做嘅？中醫嘅理解咧，喺農曆裏邊咧，我哋會揀3伏。3伏就係講夏季裏邊最熱嗰3日，亦都係身體陽氣升發最盛嗰幾日，攞去激發身體嘅陽氣，達到冬病夏治嗰個效果嘅。係就係有用，但係呢個時候做唔到天灸治療啊嘛。唔緊要啦，mark 低日子遲啲做。我而家仲咳緊喎。唔係喎，除咗天灸之外，有其他方法止咳㗎喎。不過買支住，跟我嚟。喂，仲懶神秘，我就係咳死氣啊！羅傑，你呃人嘅，你講大話，我咳成咁，你仲有心情切檸檬嘅？我有好多止咳秘方，檸檬係其中一種。誒，咩秘方嚟㗎？哇，咁鹹嘅！檸檬咧就有止咳化痰、生津健脾嘅功效，鹽咧就有消炎嘅效果，兩者加埋咧就係幫助你咳出濃痰。估唔到鹽同埋檸檬夾埋咁有用嘅喎。喂，檸檬加蘋果咧都好有效嘅喎，焗個蘋果你食好冇？好啊。從蘋果頂部挖走啲核，倒翻半個檸檬嘅汁落去，用預熱180度嘅焗爐焗大約半個鐘。中醫話對輕微嘅乾咳同埋久咳都有一定幫助。咦，木瓜，女士嘅至愛喎，聽講可以豐胸添㗎。不過可惜我已經有42寸胸肌，唔再需要啦。木瓜加柿餅煲水飲可以止咳㗎。係咩？青木瓜味道帶甘，性質比較平和，但微涼一啲嘅喎，所以咧佢有潤肺止咳化痰嘅功效。至於柿餅咧，佢性質就比較平和啦，對於潤肺嘅效果非常之唔錯㗎。兩者合埋一齊炮製咧，對於氣喘性嘅咳嗽或者乾咳、燥咳咧，都會有一定嘅幫助。做咩你？椒唔係咁食㗎。椒唔係咁食，唔通煮熟嚟食啊？就係煮熟嚟食，攞嚟切片，然後加冰糖，加半碗水，燉嚟食咧可以止咳㗎。好唔好食㗎？即係好唔好食見仁見智啦，你咪想止咳啦？係啊，你講先咳㗎喎。中醫認為香蕉味道甘甜，但帶有寒性，所以咧呢個方係應該將香蕉蒸熟咗之後先嚟炮製㗎。而冰糖佢味甘，但亦都有呢個潤肺益胃嘅功效。兩者加埋咧，對於久咳咧係有一定嘅療效。但係雖然話香蕉蒸熟咗，寒性係減低，但始終都仲係保留若干嘅寒性。對於如果寒性嘅咳嗽或者老人家嘅咳嗽，呢個方大家就要留意啦。特別糖尿病嘅人士，呢個就要慎食啦。嗱，紅洋葱咧對於止咳，紅洋葱唔係我買㗎噃，我買㗎嘛。點煮啊？唔係我嚟煮㗎，我係敷腳板底嘅。洋葱療法啊？有人話攝翻幾塊洋葱喺腳板底敷一晚，就可以殺死細菌同埋病原體，幫助恢復健康。究竟係咪真嘅咧？喂，我問過專家喎，洋葱咧有活性嘅成分，對感冒咧係有幫助。不過咧，你咁樣外敷嘅話咧，吸收嘅成分得好少嘅啫。仲有啊，你咁樣敷咧，洋葱咧會刺激你皮膚，隨時引發呢個皮膚炎㗎。唔緊要，我嚟煲湯飲，唔好嘥。哎呀，冇咁邋遢啦你。咩啫？我又未擺過洋葱嗰隻襪嗰度。擺咗啦喎。今晚煲湯你飲，係你中意啊。喂，做咩啫？張床咪有被咯，攞多張被嚟做咩啫？我怕凍啊嘛，萬一唔夠嘅，可以冚多張被喺上面，暖啲㗎。冚兩張被係普通人嘅做法嚟嘅。根據日本睡眠專家講啊，第二張被咧應該鋪喺底度，防止背脊熱能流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完全唔明。張被鋪喺邊喎？你過嚟，專家。瞓覺最緊要舒服啦，同埋上下保暖都要均勻。如果有兩張被嘅話，一張薄嘅最好就愛嚟墊喺背脊度，防止背部嘅熱量流失；另外一張厚嘅咧就冚上面去保暖啦。另外大家都要注意着合適嘅衣物，同埋如果張被唔夠長嘅話咧，可能要着多對襪咧，就防止個腳流失嘅熱量啦，同埋頭頸咧都要留意翻要保暖啦。哇，完全明白晒。
你唔好阻住我鋪張被喺底啦。搞啦，我而家咪訓練緊張床咯你做乜幫我訓練我張床啊？你間房喺隔離喎。呢個房唔係我嘅咩？你間房喺隔離。係咩？唔好意思。有人話要令過熱嘅汽車引擎冷卻，一係就減速，一係就熄匙死火。咁我覺得後者又比較極端嘅。其實如果我哋能夠令身心整體安靜落嚟，唔再產生焦慮，咁就真真正正可以從煩惱之中解脫出嚟。冇煩惱，又何須解脫煩惱呢？慢活先至能夠真正快活。啊！真係恨鐵不成鋼，3隻嘢冇嚟醒目。哇，團長，我哋有啲咩唔醒目啊？仲使問嘅？唔識孝敬團長啊，已經係死罪啦！啊，團長，而家啲後生仔都係咁噶，等我調教下。唉，嗱，團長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佢恨鐵不成鋼啊嘛，即係話佢身體咧唔夠鋼，唔夠講？啊唔係，唔夠鐵貧血啊佢。哦，我係識做啦。啊，團長，我係識做噶啦，包喺我身上。行。係。喂，你都未攞我張 order，你點知我想食咩啊 Vincy 黃延志一向注重健康，雖然平日工作繁忙，好難抽時間做運動，但係佢就會透過飲食養生，食得健康，自然有助改善體質，增強免疫力啦。Hello，Vincy。Hello，你哋好。我諗咧，你一定好多健康生活嘅秘訣，教啲俾我哋啊！其實咧，我哋都係揾嗰啲高鐵質嘅食物，你有啲咩介紹啊？啱啦，我知你會咁問嘅，所以我準備咗呢杯嘢。啊，呢杯係乜嘢嚟㗎？你想知啊？你攞起呢嚿磁石，貼埋去睇睇，你就知啦。誒，咁得意嘅，有啲黑色一點一點嘅嘢喎，咩嚟㗎？揾個磁石黐住嗰啲，咁咪真係金屬，咁又唔用得嗰杯嘢。嗱，其實咧，幫你手上呢一杯咧，就係我而家呢啲粟米片加水攪拌出嚟嘅。咁其實咧，亦都有好高含量嘅鐵質。正我見嗰啲咪一塊就係鐵嚟嘅咯。例如鐵質咧，就係我哋人體維生必要嘅物質嚟嘅。所以呢杯嘢係咪好啱你哋兩個需要啊？鐵質咧其實咧係人體製造血紅素嘅其中一個重要元素嚟㗎。咁所以如果個鐵質不足嘅話咧，咁就血紅素嘅製造量亦都不足，就形成咗有貧血。細路仔亦都影響到佢哋嘅腦部嘅發展啊。咁嚴重亦都可以咧有免疫系統下降啊等等呢啲容易病嘅情況出現。你粟米片咪得咯，啱啱連磁石都可以黐到啲鐵出嚟，一定好高鐵質啦。錯，你知唔知粟米片咧每100克咧含有6.7毫克嘅鐵質？聽落好似好多咁啦，都幾豐富啦。咁但係喺10大高鐵食物裏邊嚟講咧，佢排第6㗎咋。我知道有啲咩高鐵質啦，就係紅棗，因為媽咪咧成日都叫我飲多啲紅棗水，因為佢可以補血啊嘛。咁佢一定係頭3名啦。啊，聽落都好有道理，但係你都錯噃。原來大家心目中補血嘅紅棗係3甲不入嘅喎，到底紅棗排第幾呢？喺10大高鐵食物嘅排行榜之中，紅棗居然包尾啊！咁冠亞季軍有乜嘢咁勁呢？想知咧？等我揭曉啦！噔，第3名就係腐竹啦。每100克嘅腐竹咧含有16.5毫克嘅鐵質，都唔錯㗎。至於第2名咧就係豬潤啦。豬潤咧每100克咧含有17毫克嘅鐵質。即係冠軍係黑木耳。冇錯啦，原來佢嘅鐵質含量咧，哇係大比數拋離所有嘅食物啊！每100克嘅黑木耳咧裏邊係含有46毫克嘅鐵質，係唔犀利？咁即係話如果要補鐵咧，食佢咪得咯？誒，咪住，營養師亦都話過咧，雖然咧黑木耳嘅鐵質含量係好高，但我哋人體咧吸收呢個植物性嘅鐵質咧個效果係低啲㗎。鐵質有動物性啦，亦都有植物性噶啦。咁動物性嘅鐵質啦，我哋叫做血紅嘅鐵啦。咁血紅鐵咧，其實係較容易吸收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換轉係一個素食者，蔬菜類吸收到嗰啲鐵質，就係一啲嘅非血紅鐵啦。咁喺個吸收量當中咧，會少好多嘅。咁所以好多時素食者咧，我哋就會建議喺當餐中加入一啲維他命 C 豐富嘅食材。咁研究大概就指咧，如果喺當餐當中攝取到大概有75毫克嘅維他命 C 啦。咁就可以增強呢啲植物性嘅鐵質嘅吸收，有2至3倍咁多嘅。阿 Bonnie，即係食咗咁多高鐵食物，而家係咪感覺好健康咧？係就係好健康，但係我仲未滿足㗎，我要令健康更上一層樓。你仲想更上一層樓啊？我諗到啦，有一種食品咧，唔單止係健康中嘅健康，仲好環保添。我知有機食品。好嘢喎！
你知唔知有機咧而家真係越嚟越受歡迎啊！有啲媽媽咧為咗小朋友咧係特別會揀啲有機嘅產品，而有啲病人又或者係對健康好注重嘅朋友咧，就只會食有機食品添。咁但係其實有機係乜嘢嚟㗎？有機係指喺生產動植物嘅過程入面，唔會用到化學農藥、化肥同埋飼料添加劑，亦都唔會用到基因改造嘅產物。有機標準對於加工、儲存、運輸同包裝等各方面都有好嚴格嘅要求㗎。有機嘅產品固然係好啦，咁但係市面上咁多個選擇，呢個又話有機，嗰個又話 organic 喎，點知真定假㗎？咁你咧就要認住呢啲有機嘅標籤啦。咁事關咧認證機構咧喺發出呢啲標籤之前咧，係會抽查產品同埋檢視生產過程，睇係咪符合有機嘅標準。咁而唔同國家咧又有唔同嘅標籤㗎噃。咁但係如果呢個產品咧標示咧佢係有機，但係又冇標籤喎，咁咪真係假㗎咯？咁又唔一定喎。嗱，冇標籤咧都可以係有機嘅產品嘅。咁如果你認識個農友啦，佢種嘅時候達到我哋有機嘅標準，咁都可以信。不過最好都係認住個標籤買咧，更加有保證咯。嗱，至於坊間咧，你可能會見到一啲無公害嘅食品啦，或者綠色食品，佢哋咧其實都唔係有機嘅產品，佢哋都會落化肥同農藥，不過就比較控制咁加入去啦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佢就冇超標嘅農藥啦，亦都唔會有超標嘅有害物質。Vinci 啊，其實有包裝嘅嘢咧就有標籤啊，咁但係如果係冇包裝嘅，咁點知道佢有冇機咧？嗰啲食物？咁不如等我介紹個朋友你識嚟。好啊。嗱，呢位咧就係 Charmaine 啦。 Hello，你好，你好。 Charmaine 啊，你平時咧就煮慣嘢食，對慣啲有機食材，你梗係好容易分啦。咁但係一般消費者好似 Bonnie 咁，咁佢應該點分咧？你哋平時咧就一定睇 label，咁冇咗 label 點算咧？而家俾你睇下咯喎 sample。呢一個係一個澳洲嚟嘅紅蘿蔔。係啊。平時我哋見到都係一個 size 啦，冇特別。有機嘅喺度啦。啊，係真係細好多。你睇個 size 完全唔同。第二 besides 睇個 size 咧，你要睇個光澤啦。呢個係 raw 好多，成件事。咁其實 Charmaine 啊，有機嘅食材咧點樣煮先係最好咧？呢個問題咧可以講好耐，所以咧跟嚟廚房做俾你睇，好嘛？有得食。好啦，Charmaine，我哋揀咗咁多有機菜入嚟，咁而家要點整咧？我哋咧要先做一個中式沙律。如果中式嘅話咧，我哋就少少輕輕炒下佢。OK。如果唔係有機菜咧，我就唔想煮得太耐 ，keep 翻佢嗰個 nutrients 喺裏邊 fresh 啲咁。係啦，咁呢一邊咧，我個鑊就已經興咗啦。請你幫我擺1個半湯匙油啊。少嘅啫喎，唔好多。係啦，唔好多。紅蘿蔔你想幾多？你可以自己決定。紅蘿蔔同埋咧薯仔咧，我都已經切好咗啦。好啦。OK。咁我哋嘅薯仔咧，我又 mash 翻嚟啊。你平時食有機嘅產品咧，你係中意煮熟佢啊，定係中意生食㗎？我多數咧都中意生食嘅。因為 especially 我做沙律嘅時候，咁揾啲有機嘅產品，其實咧有機嘅菜咧好甜嘅。咁如果熟嘅話咧，like I said就唔好煮太耐啦，盡量 keep 翻佢 nutrients。而家咧我要調味咯喎，咁我就加咧蒜啦，呢個菇啦，側邊有啲茴香啊。你會見到我而家落嘅嘢咧，全部都係香料嚟㗎。咁你食落去嘅時候，你咪好多層次感咯。All right，其實我咁樣咧已經差唔多啦，我就已經要熄火啦。仲有咩要加上去咧？生抽、麻油。嗱，我哋平時咧做，我又係啊，好香嘅。其實麻油都可以做沙律 dressing 嘅。蠔油咧就大概咧半湯匙。呢個咧係日本嘅味淋啊，所以有少少酒嘅香味啊。芫茜，好，請你哋幫我撈埋一齊。嗱，咁嗰個中式嘅沙律就整好啦，而家係咪要整個西式嘅？做個西式嘅，我哋今日咧做一個 guacamole tomato salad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墨西哥嘅 style 啦。咁牛油果揀嘅時候咧好重要啦，越霉越醜樣嗰個咧就越好味。咁如果即係你話牛油果要揀啲核突嘅，咁有機同冇機都係核突嘅咯喎，要揀。係，不過咧有機嘅咧 size 一定係會細啲嘅，好似頭先咁樣講。牛油果2個匙羹，你哋可以攞個匙羹咧就咁筆就擺埋落你哋嘅沙律度。我哋嘅番茄同埋牛油果2個都有機嘅。而呢度咧有時你切下咧有啲核甩咗出嚟，千祈唔好抌咗佢。我哋用佢咧擺埋落我哋今日嘅沙律度，跟住咧我就落蒜啦。咁我呢度咧有啲黃紅色嘅洋葱，青檸汁咧我哋就落大概半個青檸，好鹽。呢個鹽咧要多翻少少啦，今次黑胡椒中唔中意 ？OK 㗎。OK，墨西哥人咧都中意食辣嘅。咁我哋今日咧都落翻少少辣椒。咁其實我哋已經 ready 咯，幾香，係咪啊？好啦，等我 serve 下大家啦嚇。好，咁我又試下你哋嘅沙律先。好爽啊！有少少辣，好似少少，係啊，唔好太多，少少。今日係好健康嘅食得，無論中又好西又好，咁最緊要咧係嗰啲材料全部都有機啊嘛，咁食落去感覺好健康，啱，好開心。I agree。Vinci啊，你係咪平時都對有機嘅食品咧特別有研究嘅咧？
其實以前唔係嘅，近年就注重咗好多啦。所以而家我唔係淨係食嘢，甚至乎即係譬如出親街咧，一定會帶環保袋啦。我哋就算去街食完飯打包，袋又唔要嘅，就咁捧住個盒上車。人都會變啦，咁即係變得越嚟越健康係件好事嚟嘅。 Yes 啱，同埋環保啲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呢幾碟有機菜咧特別甜嘅，咁但係頭先我哋煮餸嗰陣咧，明明冇見到上面落糖嘅喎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因為咧有機菜咧係用天然嘅肥料㗎嘛，咁所以佢生長速度咧係比一般菜慢，而且咧吸收水分亦都比較少，咁自然嚟講啦，咁糖分比例咪高啲咯，咁所以食落去又甜啲咯。但係其實最緊要咧都係有上面嘅好手勢。咁啊咁講，不過咧其實淨係有機菜之外咧，有機魚都好食㗎噃。真嘅 ？Yes。咦？咁聽晚又要試下你有機魚嘅手勢喎。冇問題。總之我哋一齊嘆得好健康啦。就係咁話。好。聽晚去到台北金山浸溫泉。呢度就係台灣最北嘅溫泉區，我哋面對住嘅咧就係太平洋，我哋而家浸緊呢個咧就係少有嘅海水溫泉。